呢一個 video 咧就係想講下咧有關於2025年 DSE M1 嘅 past paper 嘅。咁我咧就會逐題咧 walk through 一下，睇下有冇啲乜嘢注意嘅事項作最後嘅提醒啦。咁首先咧先睇第一題。咁第一題咧，你發現咧就同你以往計嘅數咧有少少唔同啊，因為佢冇個 table 喺度啦。咁你見到佢係用 formula 去 represent 嘅。咁其次咧，就你會發現咧，佢會有 cross chapter 嘅情況啊，因為你見到咧有啲 X bar 喺度。咁我咧嘅建議就係咁嘅嚇，如果大家咧係遇到一啲咧，即係同平時做開嘅題目咧，未必好相同嘅話咧，我會建議你咧，其實首先就唔好咁緊張啦。咁啊，望翻呢啲，其實你係可以畫翻個 table 出嚟嘅。畫翻個 table 咧有個好處嘅，第一就係你比較 familiar，以往做過嘅數啦，咁你其實再見到個 table 咧，可能你會冇咁緊張啦。其次呢樣嘢好緊要嘅咧，就係你畫個 table 嘅時候咧，其實你係可以約揀咗一啲嘅部分先啦，係啦，即係當你代呢個 x 係139落嚟嘅時候咧，其實你可以 simplify 咗一啲先。咁到你真係計算個 expected value 嘅時候咧，其實你就唔會咁大嚿嘢。咁咧有啲同學仔咧喺計算上高嘅時候咧，即係計呢條題目嘅時候咧，即係偶然啦嚇，都會咧抄錯數字嚇。咁因為嗰嚿嘢好大嚿嘛，咁所以咧呢邊都會建議大家咧，其實就係你可以考慮一下咧，就係將嚇嗰個 table 畫翻出嚟先嚇，咁你就可以咧喺計 expected value 嘅時候咧比較容易啲一條公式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要提一提咧，就係你發現有 cross chapter 嘅情況啦。咁呢邊咧都會想提醒一下大家啦，就係如果你喺計算上面發現有啲 cross chapter 或者一啲特別嘅嘢啦嚇，你又唔係非常之肯定嘅話咧，你又見到我 mark 低咗呢個步驟咧，就一定要寫啊。呢個步驟一定要寫嚇，即係你唔知道 variance of x 啦，同埋 variance of x bar 咧，如果佢有啲乜嘢關聯啦嚇，let's say 你唔知道係除100嘅話咧嚇，你都先計咗 variance of x 先嚇，先計咗 variance of x， 跟住咧先至去計 variance of x bar， 因為咧呢度係 carry 1分嘅嚇，如果你冇咗呢個步驟嚇，冇咗呢個步驟，然後咧你唔係除100，你除10咁樣，或者你除5咁樣，咁你咧就會連咧 variance of x 咧，你平時攞到分嘅嗰個位咧都會攞唔到嘅，係啦，即係如果你嗰個除100嗰度嚇係錯咗嘅話咧，會引致到你咧 variance of x 咧係呢一條公式你寫到咧都未必會俾都唔會俾分啦嚇，唔係未必會俾分，係真係唔會俾分嘅，係啦。咁建議咧大家咧嚇，即係如果唔肯定嘅時候咧，計咗呢個先嚇，跟住咧先至去計呢個係幾多。就算咧你唔知道 variance of x bar 係幾多都好啦，咁你咧都可以咧係執到呢一分嘅。呢個咧就係第一題嘅提醒。好，跟住咧就嚟到第二題啦。第二題咧淨係得一個 reminder 啫，就係咧當你計算呢嚿咁嘅嘢嘅時候咧 ，suggest 大家咧一定要寫咗呢個步驟先，因為呢一分咧好容易執㗎。係啦，咁如果 variance of y 你唔識得計啦，咁但係你識得呢一步咧，其實你執咗一分先啦，都係好事嚟嘅，係啦。咁所以咧呢個第二題咧應該比較簡單啲嚇，純粹一個好簡單嘅 reminder 嚇。咁跟住咧就去到第三題啦。咁第三題咧，因為往年咧其實都考過啦，今年係第二次考啦，咁所以咧感覺上高咧大家都做得相當之唔錯嘅。咁有幾個提醒啦。第一個提醒咧就係呢一條式咧，如果你唔記得咗咧嚇，我都會建議大家咧係用 simultaneous equation 去 solve 嘅。咁 simultaneous equation 咧撳 cal 機就係撳1啦，跟住 exe 啦，跟住負1.96除7啦。exe 啦4.362，跟住1啦 exe 啦1.96除7，跟住再 exe 啦，跟住5.538，咁就可以呢一次過咧係出晒 x bar 啦，同埋係出到 s 係幾多噶啦。呢個咧第一樣嘢啦。咁第二樣嘢呢度提醒嘅咧就係呢一個位啊，
1.96，咁就95% 係1.96啦，90% 係1.645啦，咁都想大家咧記一記，或者咧係用 calculator program 去幫助你嘅，係啦，咁咧除咗要識計啦，即係因為佢未必會出啲咁靚嘅 percentage 噶嘛，話唔定佢出一個你從來未見過嘅 percentage，咁可能需要你自己計翻呢個數字出嚟啦，咁你係需要學識點樣計嘅，咁但係咧普通嗰啲啦，90%、95% and so on 嗰啲嘅 percentage 咧，都會建議你咧係記一記，或者用你嘅 calculator program 去幫你嘅。咁跟住咧就有第三樣嘅提醒啦。第三樣嘅提醒咧就係用咧 store 個 function 啦。咁因為咧呢一題嘅數字咧呢度又有嚿嘢啦，呢度又有個數啦，呢度有個數啦，呢度有個數啦，呢度有好多個數字。然後最後尾咧我去計個 sample 嘅 SD 嘅時候咧，我又需要用到翻咧之前咧 previous 嘅數字啦。咁跟住咧，最尾咧計 confidence interval 嘅時候咧，你又需要用翻上面嘅一啲數字去計喎。咁如果咧你冇用到個 store function 嘅話咧，其實就會相當之麻煩啦。OK，咁呢個第一樣嘢啦。第二樣嘢咧就係抄數字啊，有同學可能抄數字係會抄錯嘅，即係咧可能呢度係抄少咗個3啊，抄少咗個0啊，或者抄少咗個5啊，咁啊會有啲咁樣嘅情況出現啦。咁呢邊咧都可以即係 remind 下大家，你可以咧寫完呢個數字之後咧，你 store 咗喺 A 嗰度，你可以 let it be A 啦。store 咗喺 B 個位，咁你可以 let it be B 啦。你可以咧 store 喺唔同嘅位置咧 let 佢做 A、B、C、D。咁你最尾咧去計呢條式嘅時候咧，你就唔使抄晒成抽嘢。咁你可以咧用翻啲 A、B、C、D 去 represent 啦，咁就可以幫助你咧喺撳 cal 機上面啦，同埋你 represent 抄數字嘅時候，會唔會呢一抽嘢會唔會抄多咗少咗咁樣？咁呢個咧都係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啦。咁咧另外都要提醒下大家嘅就係咧用 symbol 嘅時候啊，因為咧有啲同學仔咧成日都會將啲 symbol 咧撈埋一齊啊，譬如 population 嘅symbol 啦，同埋sample 嘅 symbol 咧，會有啲同學仔會撈亂嘅。咁當然啦，今年即係2025年咧就冇扣到分啦。咁但係咧就難保你下年會唔會扣咧？咁未必知噶嘛。咁如果你嘅本身係用 sample 嘅 SD 咧符號啦，咁你就用咗可能 population 嘅 SD 符號，或者咧係譬如 sample mean 啦你可能用咗 population mean 咁樣。let's say 係咁啦，你如果用錯咗啲符號嘅話咧，其實我覺得都相當之論盡嘅嚇。咁雖然2025年唔扣啦，咁你唔知將來扣唔扣啊？咁安全起見咧，大家都認一認啲符號嚇。咁另外咧就係用呢個 summation 啊，用呢個 summation 嘅時候咧，記得咧呢度係有兩組嘅 sample 嚟嘅，呢度係一組 sample，呢度係一組 sample 嚇。咁你咧呢一個位置咧就千祈唔好寫錯啦，呢個位咧寫B 啦嚇，我 let's say 佢用咗 B 啦，呢度就用 C 嚇，或者用 X 啦，用 Y 啦，咁就唔好用咧同一個 values。如果你用同一個 values X，跟住呢度咧又係用 X 嘅話咧，咁你呢度就要注意你個summation 咧就可能由1去到49，咁跟住呢度咧就可能由50 and so on 咁去啦。就如果你用同一個符號，咁但係當然呢邊都會建議大家係let A、B 啊，或者係 X、Y 啊，咁樣會簡單啲啦咁。呢個咧就係第三題嘅一啲提醒嘅。咁另外咧第四題嘅提醒啦，第四題咧就係記得係要背晒所有嘅 formulas 啦。OK， 一定要背晒佢嚇。咁另外咧就係一個 probability take 個 square 嘅時候咧，請你呢個符號要寫啱啦嚇。咁咧我自己會建議呢一度咧係用中括弧嘅，係啦。咁跟住記得個 square 係喺出邊啦咁呢個位係細個就留喺屋企啦嚇，大個就出街咁。咁另外咧就係 explain your answers 啊。咁呢度咧就因為咧 part B 咧係要叫你 explain your answer 啦。咁我哋咧呢度咧去做一啲 proof 嘅題目嘅時候咧，都想大家咧係 details 啲嚇，越仔細越好嘅，係啦。呢個咧就係第四題嘅一啲提醒。
咁跟住咧，我哋去到第五題。咁第五題咧就有兩個提醒嘅。第一個提醒咧就係Part A 呢度啦，你見到佢個 final answer 咧都幾特別嘅。你見到佢 factorize 咗呢嚿嘢啦，但係咧佢呢嚿嘢咧又冇 factorize 晒啊。咁我呢度咧都會建議大家咧，即係如果你 factorize 咧，我會建議你 factorize 到最盡啦，因為反正你下面咧其實都係要 factorize 嘅。咁我會 suggest 你呢度都 factorize 埋先，係啦。咁就會穩陣啲啦，費事咧佢會覺得你呢個未係一個 final answer。咁跟住咧就去到 part B 啊，咁 part B 咧有好多同學咧係淨係攞到1分啫，因為咧有好多同學咧計到 x 都要1啦，或者 x 都要4，見到兩個答案都唔使 reject 嘅情況之下咧，咁佢就好急咁樣咧答住咧個答案咧係 to 係 no 嘅嚇，咁咧。呢度咧都有提醒翻同學仔啦，就係你計到咧個 x 係唔同啦，咁但係咧有機會佢個 y 咧係一樣嘅。如果佢個 y 係一樣嘅話咧，咁其實佢咪即係同一條咯，咁佢咪真係有一條咯。咁所以咧，如果你計到兩個答案嘅話咧，就請你要計埋個 y 出嚟。show 到呢兩嚿嘢係唔一樣咧，你先會真係 prove 到咧佢唔係一，係啦，唔係一。咁咧以往你計嘅數裏面啦，即係你做翻以前嘅 DSE 嘅話咧，你會發現佢問你係唔係兩條。如果佢問你咧係唔係兩條，如果佢問你係唔係兩條，而你係 reject 咗其中一條，如果你 reject 咗其中一個答案，let's say 你 reject 咗其中一個答案啦，咁如果你 reject 咗其中一個答案，淨係得一個答案，咁就唔可能係兩條。如果得一個答案唔可能係兩條嘅話咧，咁你咧就唔使計個 y， 其實都可以嘅嚇。但係如果你計到兩個答案，咁如果我問你係唔係得一個咧，咁你咧就需要計埋個 y 去證明咧佢哋兩個係唔一樣嘅。呢個第一個提醒。咁另外咧都要提一提大家，咁你 reject 嘅時候咧係要 show step 嘅。reject 係要 show step 嘅，譬如好似呢一條咁嚇，亦都有講過啦，就係之前嘅 video。咁呢度咧都唔提咁多啦，即係重複嘅嘢啦嚇，即係記住係 show 你 reject 點解要 reject 啦，show 你 test 嘅步驟。咁咧跟住咧就去到最後一個提醒啦，咁就係咧條題目咧係問你 Is there only one？ 咁咧就請你咧係答 no， 就唔好答 disagree 啦，因為佢唔係問你 do you agree 啊。咁你要留意翻咧，以前佢係問你 do you agree 啦，咁你就答 yes 答 no 都得，或者答agree disagree 都得。咁但係咧，如果係問你咁嘅話咧，你嘅答案裏面咧只能夠係答 yes 或者 no， 就唔可以答咧 agree 或者 disagree 嘅。呢個咧就係第五題。咁跟住咧，我哋去到第六題啦。咁第六題咧就有幾個提醒嘅。第一樣嘢就係你見到條題目咧有 let k be a positive constant。咁呢一句説話咧都建議大家咧喺考試嘅時候咧，你審題見到嘅時候咧 highlight 咗佢先。係因為咧有啲時候咧，即係其實佢每一句説話都應該有啲意思嘅。咁如果佢講呢一句説話咧，會唔會就係 K 可能有計到兩個答案啦？可能有一個要 reject 都唔定嘅。咁所以咧，而每一次咧計到個 K 嘅時候咧，你都要做一啲 testing 啦。咁做 part A 啦，做 part A 嘅時候咧，提一提你嚇，記住要加點點點嚇。咁第二樣嘢要提你嘅咧，就係你咧 label 嘅時候咧要清楚啦。咁其實你見到佢寫嘅時候咧都幾論盡嘅，因為佢咧一開波咧就用呢一個去做一啲計算。咁但係咧我咧就會建議大家嘅寫法係咁嘅，先將呢一嚿嘢咧係 break 開咗佢先，咁攞咗1分喺手，咁跟住咧先至將咧呢嚿嘢咧係寫翻出嚟，先至將 part A 嘅答案咧係抄落嚟嘅。咁就唔使每一行都抄咯。咁你見到佢抄咗2次，係咪可以慳翻啲時間啦？同埋你抄咧都會有機會錯嘅。咁計咗呢一嚿嘢先，係啦。咁記住 name 寫呢嚿嘢喎嚇，記住寫呢嚿嘢，即係唔好唔寫，跟住一開始就2嘅4次方減 red 咁樣。如果唔係咧，都會被扣分嘅，係啦。要 label 咗，你而家係先計呢嚿嘢先。咁跟住咧，當你計算嘅時候啦，即係我會建議大家抄出嚟啦，將 part A 同 part B 嘅答案抄啦，打橫抄，跟住咧就逐個逐個咁樣乘入去啦，咁就去做咧，寫呢一行啦，寫呢一行。
咁咧，如果你呢度咧做錯咗都好啦，你呢一分 M 咧，其實你只要對翻位呢個 term 係乘呢個 term，呢個 term 乘呢個 term，呢個 term 乘呢個 term。如果係咁嘅話咧，對啱位啦，然後有乘5啦，然後有320咧，其實你呢一分 M 分都會攞到嘅。咁所以咧就好好地珍惜啦。同埋咧要記住咧 ，part A 同 part B 咧係一定有 relation 嘅。你見到咧。part A 呢一嚿嘢咧，同 part B 呢嚿嘢咧，望落去好似唔係完全一樣，但係佢一定係可以用到 part A 嘅好少或者係我未見過啦有題目咧係 part A、B 係冇 relation 嘅非常之少，咁所以咧自己望下啦咁。跟住咧就去到頭先講啦，記得咧係要 reject 答案啦，因為條題目講咗係 positive constant。跟住咧就去到最後呢一個位置啊，呢度咧intercept 咧 horizontal intercept 咧，我會建議大家第一，千祈唔好寫 x 等於 log 5喎。寫翻咧 horizontal intercept 雖然佢咁啱都係真係叫 x intercept 咁但係有時佢未必係噶嘛 linear function of t 或者 linear function of something 你唔知嘅咁當然佢真係 x intercept 啦，咁安全起見你抄翻佢呢個實冇死嘅，咁你用翻 horizontal intercept 啦咁跟住咧亦都要提一提大家呢一個位置啊，如果佢唔係有除3嘅，佢如果係 log 125即得得 log 125，咁你記住咧都要 simplify 你嘅答案做3 log 5嘅唔好俾佢有扣分嘅機會啦。咁記得 simplify 答案係啦。咁呢個咧就係第6題嘅提醒。跟住咧就到第7題啦。第7題咧就係要 D 呢嚿嘢啦，跟住咧就憑住呢一嚿嘢咧就 in 翻呢一嚿嘢嘅咁佢嘅做法就係咁啦。咁我嘅做法咧就係咁嘅。其實都大同小異嘅不過咧，我就係 D 完呢條式之後咧，就直接咁樣咧，即係執一執啲位，我就即刻就 in 翻。咁你記住咧，呢一個分呢一個分咧係一定要執到啦，因為呢一分真係好容易執嘅。呢一分就係 D 完之後呢劈嘢，然後你 in 翻轉頭，就咁 in 翻轉頭。就已經有一 M， 咁所以咧差唔多人人都有呢一分嘅咁當然啦，前面抄 D 加 D 抄咧，亦都係好多同學都攞到分嘅咁所以咧呢條都相當之容易嘅Part B 咧就要提一提大家啦。Part B 咧有啲同學仔去做得好快啊，咁佢咧就跳步咁咧我呢度就會建議大家非常之唔好啦，因為一跳步咧有好多同學2分冇晒見到我 mark 咗呢一個位置，呢個位置呢一分咧係 must 嚟嘅，一定要寫。點解咧？因為條題目咧係問你 area 係呢嚿嘢，咁你要先講乜嘢係 area， 所以你要先講 area 係呢嚿嘢，你先至用 part A 嘅答案，而唔係我即刻用 part A 嘅答案呢個位唔好急，因為佢係問緊你 area。所以你係要先講咗 area 係呢嚿嘢，呢嚿嘢咁啱同 part A 一樣，所以我可以用 part A 嘅答案。個 logic 係咁樣嘅，而唔係你一開波就用 part A 嘅答案。如果你用 part A 嘅答案，咁點解用 part A 嘅答案？咁就唔 OK 啦所以呢個位千祈唔好跳步啦。咁另外咧有一樣嘢要提大家嘅問親你 area 咧，我自己個人建議都會叫你咧 sketch 幅圖嚟望一望嘅先揾咗啲 x intercept 先呢個一定係 must 嚟噶啦，一定係計咗個 x intercept， 揾下啲 x intercept 喺邊度先。如果個 x intercept 咧你見到係1啦同埋佢係要到你去到 E 呢個位置啦，咁你咧就去 test 下究竟佢係喺下面啦，定係喺上面，從而係去判斷到咧，究竟佢係由邊個位咧係 in 到去邊個位，使唔使加，使唔使減，邊個位係 positive， 邊個位係 negative。咁呢度咧就有一啲提醒俾翻大家係關於第7題嘅。咁跟住咧就去到第8題啦。咁第8題咧有一個提醒啫，就係 Part A 咧非常之簡單啦。咁呢個冇乜特別嘢講全世界都啱噶啦。Part B1咧，我就想提一提大家，有啲同學咧去到呢個位咧就卡關有啲同學去到呢個位卡關。咁有啲同學咧會 reject 咗咧個 negative 嘅可能佢見到 negative 佢唔中意啦咁於是就 reject 咗個 negative，咁錯咗啦咁另外咧。
有啲同學仔咧，可能咧佢又唔記得咗 second D test 啦，咁佢就用 first D test 啊。咁如果用 first D test 嘅話咧，就好論盡啦，因為佢用 first D test 嘅時候咧，佢仲需要再去計一大扎嘢，因為佢需要去求翻呢一個位置係幾多，個 range 係幾多，呢個位置個 range 係幾多。有啲同學仔咧用 first D test 嘅時候咧，佢係冇計到 x 等於0啦，亦都冇計到咧 x 等於5/9。咁佢冇計到呢一個位置咧，咁佢呢一個位咧就會寫錯啦。佢可能會寫 x 細過1，咁就算咯，係啦。咁佢咧就冇再去寫咧 x 其實佢係 between 啲乜嘢位置。咁所以咧用 first D test 嘅同學咧，基本上咧都全軍覆沒咗嘅嚇。咁有啲同學咧都係扣咗2分嘅。咁呢度咧就想大家留意一下。咁另外咧 first D test 咧呢啲位嚇，記得要寫好啲，係啦，唔好寫一啲好奇形怪狀嘅符號啦。Must be correct。咁咧，因為咧我自己都係好常用 first D test 咧，就好少用 second D test。咁喺呢條題目裏面咧，其實就真係要用 second D test 係會比較快啲啦，方便啲嘅。咁呢個咧就係第8條嘅提醒。咁咧跟住我哋去到第9條啊。咁第9條咧，我就真係有啲論盡嘅嚇，因為咧我嘅計法咧就原來係 out of syllabus get 嚇，原來咁樣計咧，即係你見到好簡潔好快，你見到佢嗰條式係比較複雜啲啦嚇。C2 啊更加睇到 C2 你見到佢寫咗咁多嘢，但係咧我就只係寫咗咁多嘢。咁我同佢計到嘅答案咧係一樣嘅。咁啊，原來咧我嘅方法係 out of syllabus 嘅，加係唔得嘅嚇，乘先得嘅嚇。咁啊呢一度咧就大家注意一下啦。咁如果嚇即係可能用呢個嚟做 check 答案啦。咁如果出嘅話咧，呢一嚿嘢嚇你可以當係 check 答案啦，係啊。咁啊，如非必要啦嚇，我哋都跟翻個 syllabus 咁去啦。咁呢個咧就係第9條。咁跟住咧就去到第10條啦。咁第10條咧有少少嘅 reminder 提翻大家嘅嚇。第一個咧就係解題啦。有啲同學仔咧做呢啲題目嘅時候咧，解題方面係有啲棘嘅。咁所以咧大家可以睇多少少呢一款題型嘅題目。不過咧呢一條咧就好簡單嘅。呢一條啲英文就好簡單嚇。咁大家做多少少其他嘅 DSE 題目啦，或者 mock paper 嚇，咁佢哋寫嘅咧，可能有時咧你哋會睇唔好明啲英文嚇。咁另外咧就係可以唔使用 X bar 咧，你哋係可以唔使用嘅，好似佢咁直接就跳去 set 嚇，咁你就可以避開咗咧，又要 let 一紮嘅 variables 啦。咁跟住咧就係計算嘅過程啦。我知道咧大家咧就好唔中意畫呢啲圖嘅嚇，咁但係咧 Michelle 咧一向做呢啲題目嘅時候咧，都會畫幅圖出嚟望一望咧，究竟係點樣計嗰塊面積嚇，咁都睇下大家咧有冇需要去畫啦咁。咁跟住咧就最尾一個提醒咧就係 Part C 啊。咁 Part C 咧有啲同學仔咧。或者係相當多嘅同學仔咧，其實佢哋唔中意畫圖，唔中意畫 tree diagram 出嚟睇。咁但係咧，如果你望到咧，其實你都幾驚嘅呢啲咁樣嘅符號一大扎。但係如果你譬如畫個 tree 出嚟睇嘅話咧，其實都好顯然易見，睇到個答案係幾多喎咁。咁所以咧都大家可以自己斟酌一下咧，去考 DSE 嘅時候咧，有冇需要去畫一啲嘅 tree diagram 咧，去幫助大家去做一啲數嘅。呢個咧就係第10題嘅提醒。跟住咧去到第11題啦。咁11題咧有幾個提醒。第一樣嘢咧就係建議大家咧係 let Trapezoidal rule 咧，相信大家一定會攞到分嘅，係啦。不過咧，有時咧撳 Cal 機啦，抄錯數字啦，有時都會嘅。如果你用嘅 let 咧，可能會幫到你多啲，你自己按需要啦咁。咁 Part B 咧要提醒嘅咧就係呢度唔係1係100萬，咁所以咧你自己要留意一下咧嚇。呢個位，我會建議大家 highlight 咗佢嘅審題嘅時候嚇，有時答句嗰度會唔會唔記得咗寫 millions 咁樣啦嚇。咁跟住咧 Part B1 啦，Part B1 咧就係要 integration
by substitution。咁咧呢個咧都係大家嘅弱點嚟嘅，因為咧好多時啲同學仔咧，你哋計數嘅時候咧let u 等於5 to the power t 咁樣啦，跟住發現哎呀即係計唔到喎，用唔到呢嚿嘢喎，咁於是你哋就會好容易放棄，跟住咧就去做下一題咁樣扭空晒。咁但係咧我自己呢邊都會建議一下啦，如果你審題都用嗰啲時間㗎嘛，即係咁快 give up 咗又做後邊咁樣，其實如果個時間係可以許可嘅let's say 你仲有啲啦即係唔會話得翻5分鐘咁樣，你成條12題未做過如果你仲有啲時間嘅話咧，當你 let u 等於5 to the power t， 你發現唔 work 嘅時候咧，你唔使查咗佢嘅，唔好查。你喺隔離嘅時候咧，再 let 多一次 ，let u 再 let u 做其他嘢咯。譬如你如果 let 5 to the power t 唔 work 嘅話，咁你下一步其實你都係 let 5 to the power t 加1㗎啦。咁跟住你就會發現計到喎，你發現計到之後咧，你先至查翻之前嗰個，otherwise 嘅話咧，你就兩個都 leave 咗喺度就得啦。OK， 唔好查係啦。咁let 啦u 等於5 to the power t 加1啦。咁跟住咧就計到個答案啦。要特別提大家咧就係 u-1 呢度要落個 absolute， 呢度要落個 absolute。但係當咧5 to the power t 你 confirm 咗一定係 positive 嘅話咧，你見到咧就唔使再落個 absolute 啦。如果你咧照落個 absolute 咧，有機會佢會話你咧係未 simplify 個答案嘅，咁就可能會扣1分。咁所以咧自己望一望究竟入邊嗰嚿嘢係唔係 positive？ 如果佢已經係 positive， 冇可能係 negative 嘅話咧，咁你個 absolute 咧就可以唔使落啦。去到下一 part B2 就係我頭先講嘅啦，你啲同學就會漏咗唔記得寫。如果你 highlight 咗嗰個題目嘅話咧，有機會你係會 spot out 翻，然後寫翻嘅。咁跟住咧就去到 part 3啊。咁 part 3咧要提你咧就係格式上高嘅提醒，因為咧問親你 overestimate underestimate 呢啲咧，肯定就係 D 兩次㗎啦。咁呢啲冇乜任何嘅困難啦。卡就可能會卡喺呢個位嘅，就係會唔會你 show 咗佢大過0，你會唔會唔記得寫翻個 range 啊？咁你呢度記得寫翻咯喎。咁另外咧呢一個位置咧就係相當多人咧係被扣分嘅，因為咧佢解釋得唔夠清楚啊。咁你如果望翻條題目嘅話咧，你會見到咧 part A 計嘅嗰嚿嘢咧，前面係有個負數喺度嘅，前面有個負數喺度嘅。part A 嗰嚿嘢係計多咗 overestimate 咗，但係佢係減一嚿大嚿咗嘅嘢，減一嚿大啲嘅嘢，所以成嚿嘢咧係細咗。咁有好多同學咧就係用 it 啦 ，it is overestimate， it is underestimate。咁呢啲咧就被扣分咧，被扣得非常之多嘅嚇。咁呢度咧你自己要留意一下啦，要講清楚係 part A 嘅答案 overestimate， 然之後 part B2 嘅答案咧係 underestimate 嘅。咁啊，跟住佢個 solution 咁寫，大家學下點樣寫嚇。咁另外咧，最尾 draw conclusion 啦，計到1.704係大過1.7，所以咧係 yes 嘅。好，去到第12條啦。咁第12條咧 part A 啦，同埋 part B1咧，相對地都係比較簡單啲嘅，亦都冇乜特別嘅提醒。咁啊，應該咧係可以自行完成到嘅。咁啊，提翻少少嘢啦，譬如呢啲位啦嚇。呢啲位咧，記住寫得清楚啲嚇。table 啦，呢度咧千祈唔好寫咗 dx/dt， 記住係 dv/dt 啦。range 咧要寫啱啦。呢度係0啦，呢個位係0啦，因為 t 係唔可能 negative 嘅。呢度都有 mention 到，咁所以咧自己可以睇清楚嚇呢啲寫法嚇。咁至於咧係 part 2咧就會難少少，因為咧呢一個位置咧你發現係用 train rule 去睇嘅，用 train rule 去睇，咁寫咗呢條式啦，係咁然之後咧呢一嚿嘢咧我哋咧喺較早前咧就睇到咧
係一定會大過零嘅。咁所以咧呢度永遠都係 positive 啦。咁至於 DVDT 咧係有機會 negative，有機會 positive 嘅。咁如果乘埋一齊咁係點咧？咁啊乘埋一齊，正負就會出負啦，正乘零咁啊零啦，正正咁啊出到嚟係正啦，咁所以會出到佢呢一嚿嘢會負啦、零啦、正。咁即係話咧會跌完先升嘅，咁所以咧佢係 minimum。咁我咧就用呢一個 table 仔去睇一睇啦。咁但係當然啦，你如果覺得咧係好重嘅嚇，咁你 always 都係 positive，咁即係其實唔使理啦。咁即係話其實你抄翻 DVDT 個答案落去都可以。咁跟住咧就去到 B3，咁 B3 咧都係大家嘅弱項嚟嘅，因為咧大家都好常用 chain rule，咁你實寫到個 chain rule。不過咧你哋咧就會好緊張啦。咁呢嚿嘢咧係用 T 嚟做 subject 嘅，呢嚿嘢用 V 嚟做 subject 嘅。用 T 嚟做 subject 嘅話咧，咁你哋就會做到啦，因為佢寫住 T 就3個capital T 啊嘛。咁跟住你就咁代入去咁樣去計啦，咁所以呢度就應該好順利。但係咧呢一個位咧就會唔知點解咧，你哋係會唔識計個 V 出嚟嘅嚇，你哋就會喺度棘住咗。咁但係你要記住咧，你望翻條題目，其實咧條題目已經講咗俾你聽咧，究竟 V 同 T 有咩關係？你知道 T 咧，你冇可能唔知道 V 嘅，塞入去就知㗎啦。咁所以咧呢度都係特別提一提你啦，呢度嚇知道 T。你係應該透過 T 係可以計到 V，所以你呢度咧係代到嘅，呢個你係代到嘅 ，OK，咁跟住就會出答案。所以咧呢一個位咧都真係有唔少同學咧都會有啲卡關，咁你咧都可以研究一下呢一條啦。整體而言咧，我自己覺得呢一份卷咧係偏淺嘅，因為咧如果你見到咧特別係 long quest 啦 section B 嘅題目咧，你見到咧佢嘅計法咧係唔係非常之複雜啦，而且咧佢亦都係踩正晒咧係嗰啲位置啊，咁你 check table 嘅時候你應該都唔會有啲咩猶豫嘅。咁呢一度咧都係啦，你畫個 tree 出嚟咧，其實都相當之容易睇到啊。咁所以咧第10條咧，我覺得係相當之容易啦。咁而第11條咧，其實都唔係好難啦。最主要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呢一樣嘢，咁佢俾一個 tips 你係用 substitution 啦，其實佢可以唔講㗎喎。即係如果佢冇特別去提你呢一度嘅話咧，即係可能佢淨係俾呢個你，佢冇講呢一個嘅話咧，其實你會唔會知道係要用 substitution 咧？咁呢一嚿嘢咁佢俾咗個 tips 你啦，以及係咧呢嚿嘢係好簡單啊，因為咧呢一嚿嘢咧你試錯咧就好容易試到，你最多都係 let u 等於5 to the power t， 跟住發覺唔得咧，你就可以即刻已經係 let u 對5 to the power t 加1，佢冇個 log 喺度。如果佢有個 log 喺度啊，或者有啲其他嘢喺度嘅話咧，可能你要試2、3次，你可能先至會試到個啱嘅。咁所以咧呢條咧都比我想象之中咧係容易嘅，而且咧你 in 出嚟嗰句嘢咧都相對地係比較簡單，你見到冇好複雜好大嚿嘢咯。咁另外咧，你見到 part 2咧都係非常之簡單嘅。你見到 in t 喎，係咪好容易 in 啊？跟住 in 一個 constant 喎，後面加個 t。咁你發現呢度係好容易 in 啦。然後呢嚿嘢咧，你唔使 in 啦，因為你係可以係用翻 part A 嘅 result。所以咧 integration 咧，你見到佢唔係一啲好複雜嘅嘢去 in 啦，咁啊相對地咧係比較容易啲嘅。咁咧，最後嘅第12題咧，其實亦都唔難啊，因為咧，你發現呢一嚿嘢咧你要 D 呢一嚿嘢，都已經係非常之仁慈啦，就係比起咧以往嘅一啲 DSE past paper 或者以往嘅 mock paper，咁所以你見到呢嚿嘢咧係好友善嘅。咁總括而言啦，我自己會覺得咧，喺2025年嘅卷啦，無論喺 D 同 In 裏面咧，因為佢嗰啲 algebra 咧都唔係非常之核突同埋複雜啊，嗰嚿嘢都唔係好大嚿，咁所以咧做起上嚟都比較容易啲嘅嚇。咁所以咧，我又會有擔心咧，喺2026年嘅卷裏面咧，可能會比較深少少。咁但係咧，未必係一件壞事嚟嘅。咁大家盡力而為啊！呢個 video 咧就嚟到呢度，感謝大家，加油！